陣間咧，我哋就會顯示一個土生土語嘅一個詞語啦。咁啊 Jeremy 咧就會教我哋呢個字咧係點讀嘅。咁咧就等我哋嘅觀眾朋友啦去估下究竟佢係咩意思。咁啊 Vinny 咧就會為我哋揭曉答案嘅喎。É isso, vamos ter então uma palavra em patois no ecrã e o jogo é vocês tentarem adivinhar o que é. Depois a Winnie vai dizer o significado em chinês e o Germano vai dizer a pronúncia correta em patois. 嗱，我哋而家睇下第一個詞語係乜嘢咧？好睇。呢個好易啫。點讀啊？呢個 Innover。呢個觀眾知唔知道係乜嘢？可以估下喎。呢個通常就你一見到人就會即刻講。係啦，就係你好啦。好聰明。講一次先。哎呀，好犀利啊！啱咗已經。係啦，就係你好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張文講多次啊。Innover。哇！各位 fans 收到未啊？張文同你哋講你好啊！好啦，我哋嚟睇睇下一個土生土語嘅詞語係乜嘢啦？望到正面嗰邊就有呢個太易啦，呢個。而家嗰啲人咪佢都成日望過嚟嘅。好聰明啊！呢位觀眾，你係咪有學過葡文㗎？哦，原來係有學過葡文，怪得原來高手嚟嘅。高手進民間。下一個整個難啲嘅不如。哇！係啊，第三個詞語係乜嘢啦？哇！咁難啊！即係你要離開啦，你講嘅難唔到佢啊！真係。係咯，真係哇！我個葡文咧真係唔同啲㗎。咁好啦，我哋咧再嚟多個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下一個詞語係乜嘢咧？煙灰。可唔可以俾啲詞啊？煙灰通常都即係你有啲笨。啲問題即係好似我哋。係類似呢啲咁，但係你都要講具體講。想睇出，你有冇意思就係同佢哋係啦，我覺得係類似嘅，但係我哋睇下正確答案。Vinny 話我哋揭曉啦，好唔好？係啦，Vinny，佢話為什麼？為問號。冇錯，答案就係點解為什麼啦。係哇！真係非常之聰明。哇！我都一額汗口精埋識錯。哇！如果 Jeremy 開班教我哋土生土語嘅話咧，應該我哋會爭住排隊係咪啊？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咧傳承一個土生土語嘅文化啦。我哋掌聲再一次送俾 Jeremy，送俾我哋 Vinny，亦都我哋多謝我哋嘅觀眾朋友，多謝晒。